20幾30年前呢，當時就喺商業電台，咁我做緊呢個廣播劇嘅藝員啦，咁啊同阿馮偉棠啊、錢佩卿啊，咁啊成班咧就好中意喺公餘時間，即係我哋錄完晒音啦，咁啊入去睇下有冇啲配音房得閒。咁如果有錄音房得閒咧，我哋就自己錄啲歌啊，又或者係自己寫啲劇本去錄下音啊，咁嚟玩嘅。咁啊有啲歌錄咗咧，原來錢佩卿咧就儲起咗嘅。咁我最近咧就撞到佢，原來佢就做起一隻 CD 添，咁啊送咗一隻俾我，咁我聽翻都幾得意嘅。咁啊其中有一隻咧就係我同阿馮偉棠唱嘅，當時我哋就有一個短劇，就係佢嘅爹哋阿馮展平嘅展叔監製嘅，就開俾我哋，就叫做《官仔堂與拗頸熊》。咁聽個名都知啦，官仔堂梗係佢啦，拗頸熊啊梗係我啦。咁咧就劇本就係我哋兩個寫嘅。咁興之所至，有時我哋又會填啲詞嚟唱下歌。咁而家咧就有一隻咧就係我同佢合唱嘅，詞就係我寫嘅。咁送俾大家聽下。硬係唔見你讚下我噶噃。咁讚你乜嘢啊？讚我套中國大禮服咯。切，真係舒服，我又夠醒啊目。睇你懶靚仔，我真正係唔服。嗱，新衫、新搏帽、新市嘅格局。睇你含身唔襯，就短褲又長，真古怪啊！望見有國族，你成身肉，扮上真正福。我中直梗係會多福咧。嗱，金錶鑽戒夠晒奪目。你生得真古怪，你就要知足啦。仲時專門係拗頸，點及我生得醒目？哎呀，而家你好醒目咩？梗係啦，你結結吉吉啊你！我話你包拗頸就真。你多事實，你又結吉。你個三寸釘，真正核突，着新衫新膊帽，着對穿窿嘅爛襪。你件衫唔靚啊，就喺處話人。你生得矮細，又似大肚佛。你人高大，實際得紮骨。你餐餐食飯似羅通數北，呢一餐7碗夠我2日。你使乜挖苦我？講食嘢我最使得啦。你時專門係拗頸，你零舍多機吉。咩叫多機吉啊？我話你多餘就真啊！你瞓喺頸啊你！咩叫瞓喺頸啊？你多餘，你瞓喺頸，你多餘咯！